叫咩名啊？叫阿 D，你今年幾多歲啊44歲，？OK，你有仔女嘛？有人個叻，幾多歲啊？依家19歲， 19歲。OK，咁你已經香港住咗好多年啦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咁你中意係照顧老人家係？OK，咁但係你要對老人家好有愛心喎，得唔得㗎得？OK，咁你想再嚟香港做幾多年啊4年？OK，如果婆婆中意，你可唔可以做6年啊可以， ？OK，咁你之前喺香港一路照顧老人家嘅，係咪？係可唔可以話俾我聽點樣照顧老人家？朝頭早俾佢洗面、刷牙、食早餐、食藥，跟住咧俾佢行街、曬太陽，跟住咧炒餸，晏晝俾佢食嘢。俾佢睇電視，陪住佢睇電視，幫佢按摩。咁如果睇醫生咧，睇醫生俾佢覆診，俾佢覆診，你有冇推過輪椅啊？推輪椅做輪椅，有試過嘅，OK。咁推輪椅去睇醫生都有，係咪？有。覆診你識帶佢啦，係咪啊？識得，搭的士咯。係。咁然後翻屋企咯喎，翻屋企俾佢沖涼，跟住咧俾佢做餸，俾佢食嘢，晚餐，跟住咧俾佢瞓覺咯。咁有陣時婆婆你做錯嘢，婆婆會話你嘅喎，話你唔啱咁嘅喎，咁你會唔會氹下佢啊？唔好發脾氣啊？得唔得？要聽話，好唔好啊？OK。咁如果半夜要幫佢換下尿片或者去扶佢廁所，得唔得㗎？得，冇問題㗎。冇問題。好啊，多謝你。識唔識去街市買餸？得。係啊，識煮咩餸啊？煮炒菜、蒸魚、蒸蛋、菜蛋，就西蘭花煲湯、煲排骨湯、粟米同埋紅蘿蔔湯。炆嘢識唔識啊？炆冬菇。炆雞。OK。咁你食唔食豬肉啊？唔食豬肉。會唔會煮啊？即係佢蒸排骨啊、蒸肉餅啊、炆排骨嗰啲你食係咪啊？食。OK。如果婆婆唔舒服，俾錢你唔放假得唔得？得。冇問題嘅。冇問題。冇乜所謂。我仲要。係你中意唔放假？咁強力㗎？掙錢啊，因為我個女而家大學，而家我掙錢。想養家佢係咪啊？掙好多錢啊 ！OK， 係啊，要讀大學學。係啊。OK， 咁好啦，咁做多幾年啦，咁就 OK。4年。OK。OK，唔該晒。唔使。